今日教大家一個手法咧，係幫小朋友咧推背脊，用一個小朋友嘅小兒推拿手法，幫佢哋防止鼻敏感，同埋可以減輕鼻敏感嘅發作噶噃啊！因為而家好多小朋友都有鼻敏感啊。咁我哋咧首先用啲 BB 油或者係咧有啲溫暖嘅 body lotion。首先咧，我哋整個背咧同佢放鬆。精油或者係啲藥先。咁我哋個環境咧比較係放鬆啦，同埋咧係溫暖嘅嚇。最好咧就係沖完涼啦，臨瞓前咧家長就可以做啦。咁啊既可以親子，又可以咧幫小朋友調整到個體質，預防敏感同埋感冒嘅。因為身體好咗都冇咁容易感冒嘅話，咁唔係想象中咁難嘅，其實都係幾個簡單嘅手法。嗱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沿住隻柱，可以兩手交疊咁樣同佢做一個上下來回嘅推，你知法啊？冇凍啊吓！咁家長要注意啦，就唔好留有手指甲或者尾甲。同埋咧，要自己嗰個手指頭咧，同埋嗰個指腹、手掌位置咧，都係滋潤嘅嚇。最好睇下會唔會有啲粗糙啊咁咧，都首先自己搽咗 hand cream 先。咁可以來回推1至3分鐘嚇。我哋咁樣由下至上，跟住然之後落翻嚟，咁樣包住佢哋嘅身體。可以咁樣來咁注意力度啦，同埋睇住小朋友嘅反應喎，係咪好開心啊？因為咧嗱，呢個赤柱咧，其實係我哋人體咧好重要嘅氣血公路嚟噶喎。如果呢度有堵塞嘅話咧，其實佢哋會成日都覺得唔舒服啊，有痰或者吸收得唔好啊。呢個純粹係喺背脊中間嘅脊柱位置來回推嘅啫。好，咁第二咧，因為咧肺咧都係好重要噶，好多時小朋友咧就係有好多痰啊，或者食咗啲甜嘢啊、凍嘢咁樣咧，脾胃同埋個脾胃同埋個肺啊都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喺肺俞嘅位置咧，同佢哋做一個推拿嘅。咁睇翻呢個肺部咧，大概係呢個肩胛骨嘅位置啦，可以同佢來回搓打橫喺肩胛骨嗰度搓，力度咧要比較輕柔嘅。呢個啊，好多時小朋友都會流鼻涕啊、鼻塞啊，朝早起身鼻敏感咧，都係因為咧可能係空調啊、冷氣啊，或者有時夜晚唔冚被嗬。咁同佢溫暖翻肺俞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冇容易儲埋啲痰，同埋冇咁容易感冒啊、咳噶咯噃。時間大約咧都係1至3分鐘。咁另外一個比較重要嘅穴位咧，想介紹俾大家就係一個腰底部嘅腎俞啦。嗱，落到腰呢個位喎嚇，我哋亦都係左右橫推，搓暖佢嘅。呢個可以幫小朋友增強個抵抗力啊，同埋佢嘅消化吸收嘅，會長高啲㗎。咁好多時小朋友咧，可能都係有啲吸收得唔係咁好，冇乜肌肉。咁我腎俞咧，其實係我哋嘅先天嘅穴位嚟嘅，即係腎係屬於我哋人嘅先天啊。咁有小朋友咧，先天可能爭少少，我哋幫佢搓暖佢，幫佢補埋個腎喎。咁如果咧家長熟手嘅話，其實可以肺俞同天俞、肺俞同埋腎俞一齊做嘅。聽呢個啊，咁亦都可以打圈。咁另外咧，好多小朋友咧都會話有鼻水倒流啊，或者病得耐咧，
會有可能係喉嚨都成日發炎啊，或者係容易脹起咗鼻塞嘅。我哋可以做呢個分推肩胛骨。首先我哋好似寫一個中國字個八字咁樣，喺佢哋肩胛骨個位置做一個分推。如果覺得咧精油唔係好夠嘅話，可以加少少嘅。咁亦都可以按住咁樣推啦。去肩胛骨，咁另外咧腰底我哋都有個百療穴噶噃，咁我哋都要溫暖埋呢一個百療穴，因為呢個係一個陽氣，我哋脊柱底部有個陽氣嘅位置，去搓暖佢。咁一套咁樣嘅推拿手法咧，就可以幫到小朋友增強體質啦，瞓得好啲，同埋咧長高高。身體健康噶啦，情緒咧都可以更加穩定，更加專注。好，今日唔該晒你啦，小毛豆，拜拜啊，拜拜。